果咧咁多位藝員同事咧，仲想繼續喺台上面影相打卡嘅話咧，我哋係歡迎噶。係啦，一齊咧可以咧影多啲相留念，去紀念下今日嘅盛事啊嚇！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咁多位藝員同事，如果你哋想仍然繼續影相嘅話咧，係我哋係歡迎噶。我諗住擺喺呢度。我哋仲有少少時間我哋先至會開始我哋嘅首播，所以喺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可以仍然 enjoy 你哋嘅影相嘅 moment 啊嚇！多謝大家。好似呢位演員同事好緊張，第一次上鏡。而家佢幾緊張？睇下大家嘅 comment 先。係啦。咩 comment？好靚喎，嗰啲係嘛？望下呢度。都幾見啱嘅。佢講嘅，你唔好令佢。佢講完令佢。你講嘢，走啊！一係我哋就走幾多？我都上鏡㗎，遮住。因為見唔到我。大家好啊！哇！我俾人行嘅。有少。我哋呢度全部着衫嘅。係啊，我想除咗條底衫喎，有啲口水喺度。咬臭你！而家嚟啦，冇拉咁啊，你喺度變緊嘢。有紋身啊？嗰隻就有紋身。實睇到啦。嗰啲 OK 嘅。要做嘅嘢都做咗。
你喺度拉緊啊！而家佢哋未開始，我哋數數呢邊。係啊，因為呢度睇開出嚟，右手邊有劇本喺度，有拍攝到。我哋有偉哥，可以得啊！你想？我見到我老公喺度啊！係咯，係咯。得㗎。係啊，但係我以為啱啱翻嚟嘅時候啦，翻嚟啫。就你一齊嘅合作，但係頭先我個偉哥收唔係先睇，但我知係咪佢用喺度，所以呢度得一個。頭先你有邀請我啊，我撳到邀一齊，咁咪要啊？跟住你嗰個冇邀請，得我以為係我自己嗰個賬戶做到直播，點解
唔係原來就係喺呢度嘅。哦，咁點解要我撳邀請嘅接受？佢可唔可以都自動整嘅？但邀請咗係咪變咗我嗰度都可以開到直播？係得時候。頭先係咪中咗？哦，咁而家我都同你哋嗰一齊直播。OK。OK。Hi。但係其他嘅同事有冇㗎？咁樣好，咁我可以出翻佢，我可以出翻埋，我出翻。咁呢200幾係邊個嚟？OK。依家我出翻去喎。你又要喎？係咯，頭先佢邀請唔我 send 咗連翻嚟。準備睇電視啦，大家。我話以為神經，點解開到㗎？頭先佢要我叫佢要加埋 B 哥哥喎。佢唔敢。我哋唔得到嘅。你有冇嗌？好似我嗌 B 哥哥，我嗌 B 㗎。嚇，I 要有㗎。係㗎啦。咁可以撳咗 live。我哋啱啱學識啊，可以共創呢個情況。我要撳一粒嚟撳。係咪呢個？同埋講你都得㗎，其實係啦。但係睇完我唔係接受。有嘢睇，算啦，我哋係啊，我哋係多啲，唔得，1、2、3，往左邊啊！到啦，我唔講食㗎，喺錯翻叫你我食嘅，sorry， 先講啦。得唔得？而家得。得啦。佢2個畫面㗎，可以。8點半夠鐘，你度睇 IG 啊嘛，快啲啊！好，佢話咩啊？食緊先。8點半。咩嚟嘅？點解會咁咩嘅？係啊 join 咗嗰個啊，即係走你。中心潮嚟嘅。哦，忙你邊呢個打都好忙啊，而家。我係睇呢啲。跟住做手指啊，掂。一隻腳。今日係會。咁你係夠啊，幫我。係咯。係好多。咁你話打把機我哋。好靚。點樣 send 俾你嘅？嗰度嚟啊！希望大家細心欣賞。贊助播出，以下節目含有間接宣傳。本節目為家長指引類別，部分內容涉及不雅用語及不當行為，敬請留意。人生就由嗰一刻開始改變，我一步一步接近你，仲有所有人都係我嘅計劃裏面。同你結婚，我
我只有一個目的。明朗醫療城係咁多位未來醫學嘅精英最能夠發揮佢哋所長嘅舞台，亦都係我黃進圖有生之年必須要實現嘅一個夢想。在座所有嘅朋友對呢個手術都非常之有興趣。胎兒心臟功內介入治療喺亞洲地區，大部分嘅患者都係右心室至到肺動脈瓣出事，所以路徑上同穿刺上都係更加困難嘅。率領呢場硬仗嘅主刀醫生就係明朗醫院最出色、最有經驗嘅心胸外科醫生董一賢醫生。嗱，呢個 case 咧，如果等 BB 出咗世先做咧，好可能呢個媽媽嘅肚裏邊就已經心臟衰竭死亡㗎啦，又或者變成單心室，因為心臟嘅負荷太重而受損。我諗病者超過唔到夜睡。杜希彤40歲 ，BB 28週 ，PAIDS 形成 HRV， 要同佢做 FCR。個胎心對唔正腹壁，係咪需要終止手術？我係董醫生，我哋係嚟幫你嘅，你要聽話。董醫生，個胎心而家對正腹壁啦 ，OK， 可以開始麻醉。個胎泡跌緊，媽媽 BB 都跌緊啊！準備將來。睇實 BB 同媽媽嘅 BP， 媽媽嗰邊唔可以超過警戒線。BB 泡升翻啊，媽媽都穩定翻。How about this one? Okay, I think I'll take this one. My wife will love it. 係咪可以繼續？定係等個胎穩定啲先？胎心活動良好，準備加壓擴充球囊。董一賢果然厲害。咁多位傳媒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明朗醫院嘅副院長，我叫林英傑。嗱，咁今日咧，對明朗醫院嚟講，係一個好值得驕傲嘅日子，因為頭先嘅手術非常成功，可以話係為亞洲嘅醫療史創立咗一個新嘅里程碑。直接去機場。
你做咩又揸咁快啊？你話想早啲到，多啲時間裝身啊嘛。咁都唔使咁趕㗎。你記得你應承過我啲咩㗎？係啦，以後揸慢啲。嚟，1個鐘頭前仲喺機場㗎，咁快到嘅，唔好 speeding 啊！我去睇一睇啲行李先。我睇咗你嘅 sitting plan， 何爵士細仔同司徒主席嘅美婚妻傳緋聞，我諗佢哋坐遠。睇咗我 send 俾你 email 未？你之前咪講過你想係深造嘅，你心儀咗幾個美國同埋德國嘅 professor， 我經已幫你聯絡好啦。你同我爸講咗？冇。呢件事我唔希望由我口中講出嚟，成件事同我一啲關係都冇。我都冇諗住親口同佢講，但係佢有咩決定，我都會接受。你食咗藥，撞到人，血人溫係刑事。上市公司主席係唔可以有犯罪記錄，你知㗎？之前啟智升院長請食飯，你唔嚟，我已經知道你個心唔舒服。之後仲要耍手段將佢踢出醫療城計劃。點啊？你而家又想玩啲乜嘢？唔好意思啊，嫂，我同緊我哥講嘢，唔係同你。你認真諗下我講嘅嘢有冇道理？你頭先都見㗎啦，連啟聰都可以威脅你，嚟緊仲要多個董一言醫生，你話我哋以後點算啊？對阿爸嚟講，佢嘅接班人多咗個選擇，就算佢肯董醫生，我哋兩人都冇聲出嘅。所以你諗住咩都唔做，黃啟智，我對你好失望。老婆，對唔住啊，我真係諗唔到辦法啦，老婆。我係苦主聯盟嘅義務代表律師文義嘉。明朗醫院問題紗布事件，我其中一位受害人吳先生患有先天性心臟病，因為皮膚發炎影響，導致病情急速惡化，急需心臟移植。我哋已經掌握足夠嘅證據，證明係手術室物資儲存不當，明朗醫院應該負起全部責任。我代表我7位當事人，已經正式入稟法庭追討賠償。文律師，你係明朗醫院嘅以新抱，你嘅身份會唔會好尷尬，甚至乎有利益衝突啊？我本人並唔擔心，亦都唔覺得尷尬。The law is not to protect the sublime, but to protect。而我認為啱嘅事，我一定會堅持到底。覺得係咪好多嘢俾大家睇到啊？靚人靚景啦！呢個時候咧，當然要同阿 P 哥哥同埋 Jessica 傾下偈先啦。Hello 兩位好，咁嘅兩位我哋企喺呢個位置，俾大家都望到你哋嚇。冇得頂啊！係咪啊？感覺如何？啱啱就想問你。
邊個講冇得頂？冇得頂，係啊，係同埋好似睇電影咁啊，嚇！好有型嗰啲喎！多謝。好多靚仔靚女，好多靚仔靚女。Jessica 你覺得咧？ firm 啊，好 firm。又一樣係靚景啊，靚車啊，唔好做錯事啊！做錯事佢會出嚟。係啊，但係我哋講到話，其實咧，大家都好期待呢部劇嘅。我想聽下你哋兩位嘅分享，你哋有幾期待今晚呢個首播咧？邊個哥？我就期待咗好耐㗎啦，特登唔上網睇嘅。哦，咁特登睇今日睇，因為我又未參加過即係首映禮嘅電視劇，咁我覺得幾好玩啊！嗰啲個律師而家都好百厭嘅，即係個個都有個性格都唔同，同拍戲嗰陣時，好開心嘅今日。係 Jessica 咧，我就睇晒啦。係一個古堡嚟嘅，係啦。我見你哋頭先有睇嘅時候，兩個咧見到個古堡個景咧，就喺度傾緊偈。你哋喺度傾緊啲乜嘢啊？我見到呢度望，哇！點解冇字幕？因為我都覺得好似係睇緊電影咁啊。咁點解冇字幕？佢通常係中英文字幕㗎嘛。係。但古堡我淨係諗起好多，我哋都好多嘢食咯。哇！點解會有咁多嘢食嘅咧？因為好似喺外國拍戲咁，有晒啲車啊，我哋有私人嘅車可以坐喺上面梳化，有人煮嘢食啊，係好覺得自己好似突然間即係變咗個明星啊！你係啊！你根本就係啊！我係演員，我係演員。喺呢度睇個感覺真係好正。我係回憶咯，係啊。布拉格對於邊個哥嚟講，你有啲咩深刻難忘嘅回憶咧？如果咁樣講，啲嘢幾好食㗎。哦，都係食嘅。但係我去每一個地方，第一樣嘢都係食㗎。咁嗰度食得好 OK 㗎。係。咁同埋係好招呼㗎咯。咁我哋拍緊戲嗰陣時，隨時都有嘢食。哇！係不停有人攞嚟 serve 嘅，我哋機場拍都有食乜都食。係好啦，咁我哋轉頭啦，我哋再會同其他嘅藝員同事一齊傾下偈嘅，我哋繼續欣賞我哋嘅劇集好嘛？好 ，thank you 兩位，俾啲掌聲兩位 ，thank you，好，唔該晒。打個字落。係啊，跟住我就都。繼續欣賞咯。我哋去咗先先國嘅幾個鐘咯，係啊，Auntie Fanny 啊，爹哋結婚咁大件事，點解冇我哋兩個㗎？編翻個嘉賓 list 上邊真係冇你兩位個名。咁就算我哋唔按 list 都可以加翻上去嘅啫，幫幫手都唔該。你咪唔知你爹哋嘅性格㗎啦，我都係照 order 做嘢㗎咋。你兩位唔會難為我㗎嗬？Auntie Fanny 啊，求下你幫幫手啦！有啲咩事我同建邦親自同爹哋解釋，絕對唔會難為你㗎。求下你幫幫手啦！婚禮嘅一切已經安排妥當。